我而家自阿鳳又翻工啦。嗱，今日我要帶大家睇嘅咧係我哋呢一個華苑小徑灣嘅筍盤新鮮出爐嘅嚇。呢一套灣咧，呢套單位好勁啊！距離我哋嘅沙灘咧50米嘅一個位置啊，行路出去咧1分鐘都唔使嘅。咁價位嚟講咧，係全我哋呢一個華苑小徑灣最平靚正一個兩房嘅單位。咁呢個兩房嘅單位咧，亦都係超級稀缺嘅呢一種雙龍抱珠飛機戶型嘅呢個間隔喎。咁樓層嘅話就唔係好高嘅，3樓一個樓層，西南一個座向。咁佢景觀嚟講喺屋苑入邊咧係冇幾多海景嘅嚇，一啲啲咁嘅啫。所以咧，你可以當佢係冇嘅，就望園區咁嘅。嗱，最主要就係呢個價碼。咁華苑小徑灣呢邊嘅商業配套以及交通配套都係比較完善嘅。呢個位置咧屬於我哋大亞灣，咁佢有自身嘅呢一個高卡士嘅商業街啦，類似於我哋深圳嗰邊嘅呢一啲商場咁嘅，亦都係可以有翻我哋呢一個十里人灘嘅4期帆高啲海呢一邊嘅呢一個海鮮一條街，解決到你嘅呢一個日常所需。咁交通嚟講咧，呢邊亦都有公共嘅巴士可以翻去到呢個大亞灣啊，去翻我哋深圳嘅呢一個地鐵口嗰個位置嘅喎，亦都係有翻去到我哋呢一個鏡頭前各位粉絲比較用得上嘅呢個蓮塘以及羅湖關口嘅呢一個京橋巴士，就喺我哋呢一個帆高啲海北門嗰度嘅。咁嚟到呢一個北門呢個位置咧，大概70分鐘嘅時間，25蚊嘅呢一個飛價就可以嚟到呢個屋苑嘅，所以佢嘅交通成本亦都係比較低嘅嚇。OK， 咁由於天氣唔係幾好啦，所以我哋樓下話大致就講翻到呢度。有興趣我哋一齊上去望望。快樂要盡興，看最美風景，每步也為你將心聲呼應。斜陽如有水落，也有滿天星河，恬靜暗夜慰藉你心靈。月亮在見證，流螢能共。嚟到電梯間呢一邊嚇，咁樓層就唔係好高嘅，咁咧我哋本身呢一邊嘅樓層佢都唔算高嚇，2梯，然之後咧我哋係5伙嘅，咁呢一邊咧佢住嘅人數會少啲，咁轉彎過嚟電梯呢邊轉彎過嚟咧咁長嘅一個走廊，總共先2伙人住，呢度係我哋今日嘅主角，嗰邊仲有一個，嚟入嚟睇翻我哋呢一套93平方嘅呢一個雙龍抱珠嘅兩房嗱。餐客廳係一體嘅，呢邊咧係我哋嘅餐廳，餐廳位空間係夠足嘅。呢邊咧一台4人凳、6人凳亦都係冇問題。靠牆嗰邊後期有需要都係可以做翻呢啲訂製櫃嘅喎。咁入嚟呢一邊咧就我哋餐廳嘅右手邊就廚房嚟嘅，廚房空間咧亦都係 OK， 但係光線會爭啲。係啦，可能係因為呢個牆面咧係做呢啲灰色嘅顏色會比較暗少少，再加埋咧佢嘅窗口又唔係話好大嘅。嗱，業主嘅呢一個煮食嘅痕跡咧真係超級濃厚啊！啲油煙啊、啲台面啊，全部都冇抹下嘅。唔係幾中意搞衞生嘅喎。嗱，後期如果呢啲你唔啱 feel，我哋換。全部換新嘅，呢啲依家都係好平嘅啫。2套一齊千幾蚊可以搞掂嘅。咁隔離呢邊咧係我哋嘅星盤洗完切咧，都要切菜嘅空間就唔係話好大啦，企喺呢度切嘅啫。後期嘅話，呢度搞乾淨之後咧，呢上邊咧台面就冇擺咁多嘢啦。呢度咧有部雪櫃，如果你覺得個廚房想更加之大咧，或者我哋嘅雪櫃咧移出去呢邊加少少操作台亦都係 OK 嘅。熱水爐喺呢個位置。咁我哋呢邊係通天然氣嘅，咁燃氣表亦都係所有嘅呢啲都係齊全搞好晒㗎啦。嗱，我覺得佢呢度嘅樓高做到呢個吊頂之後咧，佢就唔係話好高嚇，但係廳呢度就好高嘅，係啦。咁出嚟到我哋嘅呢一個客廳嗱，呢一個廳咧係3.8米，接近4米嘅咁嘅呢一個開間嚇。佢通常嚟講嘅話，人哋咧，sofa 係擺呢一度嘅。對面咧擺電視櫃，但係佢咧有2部呢一個雪櫃喎，又擺咗部雪櫃喺度壓住呢個 sofa 位。佢係因為 sofa 搬走咗啲嘢，臨時放喺呢一度嘅啫。後期嘅話，我哋過嚟自己調翻。咁佢所有嘅呢一個家私咧，目前咧幾乎都係有嘅。但係佢話咧房入邊嘅2張床咧，可能要攞走啦，其他嘅就可以留低嘅。咁個廳呢邊咧就冇 sofa，其他嘅都有翻冷氣、茶几。
電視櫃都係 OK 嘅。咁咧我哋嘅牆面咧目前咧亦都係保養得比較 OK， 冇甩皮甩骨嘅現象，白雪雪嘅。燈咧就會比較可能會唔會覺得有啲暗啊？還是今日因為落雨天啦，有啲陰陰地係啦。如果後期如果覺得唔夠光猛咧，我哋可以換翻一個。咁佢呢個設計會比較嗰啲嚇，個燈係裝喺邊位嘅，唔會話喺中間。每個人嘅呢一個喜好唔同，所以呢個就唔多講佢啦。咁我哋啱先講嘅係雙龍抱珠啦，廚房嘅隔離呢邊咧係有間房嘅，即係我哋嘅呢一個客廳轉彎過嚟。咁第一間房入邊咧，床目前係已經搬咗拆咗落嚟嘅，算係呢個咧係啦，床架喺呢一度嚇。咁咧佢到陣時攞走嘅，衣櫃咧就留低，但係呢個衣櫃咧就唔係話好大嘅。通常嚟講嘅話，我哋個床咧係咁樣拍嘅，嗰邊擺個衣櫃1.8米嘅大床完全冇問題，一排嘅衣櫃亦都係 OK 嘅。咁個房你可以當佢吉房都係 OK 嘅啦，冷氣係有翻嘅，牆面同樣都冇任何嘅問題。燈呢一個反正就吸影燈咯，係啦。咁景觀嚟講咧就望翻內院啦。前邊有一座樓咁嘅，所以隱私咧亦都係麻麻地啦，望花園望隔離屋咁嘅，係啦。勝在個房夠市正，呢度咧其實買嘅咧就係呢個地理位置呢度嘅環境嗱。咁佢成間屋嘅呢個地板咧都係通鋪嘅，都係用同一個款式嚟嘅。咁我哋先過嚟望翻隔離呢邊嘅廁所以及我哋嘅呢個主人房。咁主人房嘅門口呢邊過嚟咧係有個凹位，佢係擺咗個洗衣機喺呢一個位置喎。呢個就比較少見啲啦，因為呢度咧，如果個排水呢啲做好係冇咩問題嘅嚇。如果唔係嘅話，呢個位置因為佢喺個房嘅中間，會唔會有啲潮濕咧？呢個後期我哋自己調一調。咁過嚟嘅話就係我哋嘅呢個廁所位，廁所位空間係較大嘅，但係佢呢個設計咧就有啲嗰個洗漱盤做咩要咁大啊？嗱。呢度咁大個操作台，可能用嘅呢一個時間會比較少啲咯，係啦。咁反正佢已經做好咗啦。如果你唔中意自己換翻啲靚仔啲嘅，呢邊吉出嚟放翻其他啲置物架都係 OK。呢邊係我哋嘅坐廁位啊。咁入邊咧，我哋嘅淋浴區要閂咗個門先。淋浴區嘅空間咧係夠足嘅。啊，我同樣嗰啲牆面咧都係用呢啲灰色嘅，所以會顯得有啲暗嚇。唔係暗廁喎，雖然個窗口咧有啲細嚇，真係細到即係好似唞啖氣咁嘅，但係有就好過冇嚇。沖涼咁排晒啲熱氣出去就好啦。嗱，咁呢個係我哋嘅廁所。咁過嚟嘅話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呢個主人房呢張床咧就1.5米嘅，有個簡單嘅呢個梳妝台，衣櫃係有翻。佢呢一個咧就係屬於呢啲我哋嘅呢一個中式風嚇，比較深色少少嘅，係啦。咁呢一個咧就佢如果攞走嘅話，我哋後期就自己買翻我哋中意嘅就 OK 嘅。佢嗰個衣櫃咧好似係定製就移唔走嘅，就會留低嚇。個倉床佢係攞走嘅啫。咁佢呢啲床咧亦都唔值錢嘅，呢啲千幾蚊就可以搞掂噶啦。但係有冷氣嗱。咁個地板呢啲亦都係一樣噶啦，冇咩問題。牆面都係白雪雪滑捋捋嘅，就唔多講佢。主要就係我哋呢一個露台少少嘅呢一個 S 型啊，都係可以講半弧形嘅。由我哋呢個主人房咧，一路咧係到翻我哋呢一邊嘅呢一個客廳嗰度出去啊，所以呢個露台咧佢就比較正啦。嗱，7米有多嘅呢一個長度嚇。你想喺呢度做翻啲咩活動？嗱，呢度飲茶又得啦，或者咧平時如果想換下心情，喺度食飯亦都係冇問題嘅。打麻雀、捉棋亦都係 OK 嘅。呢個超大嘅一個露台嚇，一路到翻呢一邊。嗱，之前佢應該係有烤肉啊嗰啲嘅，係啦。咁咧佢就冇做嗰啲風窗啊、過刀嘅呢啲裝飾品啊。後期有需要我哋去整翻。哇！呢度咧〜由於冇風窗定係點？佢係咪整污糟咗啊？呢啲係咩嘢啊？好似啲油煙咁嘅呢啲嚇。後期咧，我哋揾師傅重新呢一度油一道牆啦，就會好睇啲嘅。但係佢唔係甩皮，就係呢種污糟嘅現象嚟嘅，係啦。咁個露台冇咩問題啦，晾衫架佢坐喺嗰個位置嘅。咁主要就我哋呢個景觀，佢係算比較闊落嘅呢個樓間，佢望翻呢個內園，因為華潤小徑灣呢邊嘅花園咧，亦都係比較大嘅啦。佢左右兩邊嚇，
兩邊都可以望到佢喺呢個中間位置。咁右邊過去咧就有個游泳池嘅，呢度就有翻個游泳池嘅，係啦。但係喺呢度可能出去海邊比較多。其實呢個位置咧係有即係烏山綠道呢個入口呢度咧係有一罅海景睇到嘅呢度。咁再轉到我哋左邊呢個正南呢邊咧，亦都係有一罅海景。鏡頭就唔會話好闊啦，現場做混好嘅。有咧就會多一個元素嚇，咁見到啦個椰子樹嗰度咧就係我哋嘅沙灘嚟嘅。嗱，依家佢哋就準備出去玩沙啦。喺呢邊住嘅咧，多數咧都係衝咗呢一片海過嚟嘅。咁仲有就係華潤小徑灣呢一度佢嘅呢個A收樓嘅呢個品質咧，亦都係 OK 嘅，物業亦都係冇問題嚇。咁我哋成套單位基本情況就咁啦，93個平方，咁雙龍鋪珠嘅一個兩房，半拎包入住。即係爭2張床，其他嘅幾乎都係齊晒啊！2張床加埋一個梳化，咁就預計1萬蚊就可以搞掂嘅。講翻我哋嘅價位嗱，最主要就係呢個價位嚇。呢個樓層唔係好高啦，景觀又唔係特別靚，咁就係價碼嚟抽啦。嗱，628000蚊就可以入住呢一個華潤小徑灣嘅兩房單位喎，幾勁！其實華潤小徑灣呢一邊咧，佢嘅價碼咧呢啲。一房啊，同埋一房一廳啊，佢都會比翻十里洋灘嗰邊要高過一半嘅。呢邊好多一房一廳嘅價位咧，依家賣緊嘅咧都係68萬、70萬、71、2萬咁嘅一個價位嚟嘅。上次有一套比較平啊，最平一套係49萬6。49萬8啊，款影嘅，咁嗰套咧係由於業主佢要急售啊，最平就嗰套啦，其他嘅都係68、70左右有。但係我哋今日呢一個係兩房，如果我哋有3個人、4個人住咧，呢一套單位咧佢就闊落好多啦，加埋咁大嘅呢一個露台係咪？仲要係雙龍抱珠呢種隱私咧又超級好嘅喎，哇！來財啊，落雨啊，真係啊，呢個天氣幾勁啊嗱！啱好接近我哋嘅收尾嚇，咁我哋就唔多講佢啦。咁咧，反正你如果中意嘅話咧，都係要嚟到現場呢邊實地嚟感受一下、考察一下呢邊，你先會知道啱唔啱嚇。咁如果呢一套單位你覺得樓層太低唔中意咧，亦都係可以嚟對比翻我哋其他高層啊。但係高層嚟講咧，要望海面闊漏啲嘅咧，目前咧最平兩房咧78萬8。喺我哋呢一個22座嗰邊嘅，咁其他咧都係80幾萬、90幾萬嘅，就銀碼啊預算要高啲嘅。如果你要揀翻我哋華潤小徑灣，如果要平平地嘅咧，亦都係可以去揀翻我哋呢一個十里洋灘第4期帆高啲海嗰邊兩房咧，有30萬、40幾萬嘅，就見仁見智啦。嗱，咁我哋大致就講到呢一度啊，有需要話上邊 WhatsApp、WeChat call 下房嚟到現場睇房，我哋喺關口日日都係可以出團嘅嚇。專人專車接送，如果中意阿鳳嘅頻道嘅，記得幫我俾個 like， 然之後訂閱支持下嚇，你嘅支持就係我拍攝路上最大嘅動力。咁我哋下期再見，拜拜。快樂要盡興，看最美風景，每步也為你將心聲呼應。斜陽如若碎落，也有滿天星河，恬靜暗夜慰藉你心靈。月亮在見證，流螢能共鳴，眼淚也是你幸福的感性。浮雲無定身追，你我哪需悲情？有煩惱盡數天空傾聽。快樂要盡興，看最美風景，每步也為你將心聲呼應。斜陽如若碎落，也有滿天星河，恬靜暗夜慰藉你心靈。月亮在見證，流螢能共鳴，眼淚也是你幸福的感性。浮雲無定身追，你我哪需悲情？有煩惱盡數天空傾。快樂要盡興，看最美風景，每步也為你將心聲呼應。斜陽如若碎落，也有滿天星河，恬靜暗夜慰藉你心靈。月亮在見證，流螢能共鳴，眼淚也是你幸福的感性。浮雲無定身追，你我哪需悲情？有煩惱盡數天空傾聽。快樂要盡興，看最美風景，每步也為你
將心聲呼應。斜陽如若碎落，也有滿天星河，恬靜暗夜慰藉你心靈。月亮在見證，流螢能共鳴，眼淚也是你幸福的感性。浮雲無定身，追你我哪需悲情，有煩惱盡數